通知廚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五香沙茶脆雞翼。好多朋友已經跟我呢個文字食譜整過呢個雞翼試過一次㗎啦，味道絕對有保證，人人試過，人人都讚不絕口啊！今次呢，就用啲全雞翼去做啦。首先要將啲全雞翼每一個關節嘅位，用手將佢咬斷，咁樣就可以將啲雞翼拉直，貼實喺呢個焗盤上邊。等陣間拎去焗嘅時候就唔需要反啲雞翼噶啦。你亦都可以將啲全雞翼剪開佢嘅，喺啲骨嘅接駁位之間，用鉸剪輕輕力將佢剪開就得噶啦。剪得啱嘅話，你可以見到雞翼兩邊嘅骨頭都係白色嘅。剪得唔好呢，你就會見到雞翼兩邊嘅骨頭都係呈現紅色嘅。其實呢啲嘢都係功多藝熟，剪得多就自然剪得好噶啦。你嫌麻煩嘅，亦都可以直接用雞中翼去做，隨你自己喜歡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啲雞翼放喺一個碗入邊，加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落去，將佢撈勻。當中入邊嘅五香粉同埋沙茶醬係必落嘅，而雞粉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你可以唔落噶。將啲撈勻好調味料嘅雞翼包好之後，就放喺4度嘅雪櫃嗰度醃製。我建議至少都要醃佢3個小時或以上，冇時間嘅至少你都要醃佢1個鐘頭。喺準備焗啲雞翼之前，我哋加指定份量嘅粟粉落去，同啲雞翼撈勻佢。呢個時候大家唔好唔記得要將個氣炸鍋或者焗爐預熱好先啦。跟住你就可以將啲雞翼放喺鋪咗牛油紙嘅焗盤上邊，又或者係氣炸鍋嘅炸籃入邊。根據住我俾你指定嘅時間同溫度，將佢焗好或者氣炸好就食得噶啦。搞掂，啲五香沙茶焗雞翼就焗好啦，幾咁金黃靚仔。呢個雞翼真係簡單易做，好味道，人人試過都冇投訴。快啲買料試一次，包你食完都讚好。果然係好事。五香沙茶脆雞翼完成。材料正確嘅份量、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。喺呢條片嘅煙簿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噶啦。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